下午茶點心一律8蚊，有牛雜粉卷。哎呀，冚埋一陣間啦，我有啲肚餓，你出去揾啲嘢食先。次次都係咁啊，有冇搞錯㗎？唔緊要啦，算啦，你冚一陣先啦。哎呀，喂，做咩喺度啫？阿愛蓮佢請咗菲律賓工人啊嘛，咁我咪嚟做下散工啦。快啲翻入去，出，冇失禮我。哦，得，走。企喺度，認唔認得我？唔認得。企喺度啊！乜連嚟都賣點心咁樣嚇？我上次唔記得問你係個戰爭邊個添？我唔知講乜。企喺度，高我嚟呀！你講啊！你做咩關係啊？你講啊！你係咪佢個老母啊？唔好咁耐氣先啦。你唔好扮失憶，我話俾你知啊！先咩老母啊？佢認錯人啦，佢。你打麻將啦！哎呀，你講唔講啫？講我聽下咩事？我唔記得咗我條女咧，係住彩雲村噶噃。邊個嚟嘅？話唔定你哋識噶，街坊嚟噶係嘛？唔係咧，邊個啫？講啦，你講啊！董愛蓮啊，識唔識噶？董愛蓮，佢有資格係佢老母咩？啊？你知唔知我係邊個？我就係佢老母啦！你賤精啊嗱你！賤精賤得咁得意啊嗱！原來係你個女，唔係佢個女係嘛？香姐，咁你教女都教得好失敗啫！做人二奶做到要住公屋，你講乜嘢啊你？我女唔知嫁得幾好啊！嫁？你真唔知醜喎！我老公包起你個賤精咋？佢係陳太，我係邊個啊？你問下呢度邊個唔知道我係陳志超太太？係啊，佢係陳太啊！佢就係陳太啊！我話俾你知啊，你翻去同你個賤精女講啊，佢想做陳太第二世啦，條褲我唔做，我剪爛佢我都會益你個賤精女啊！姐，我哋扯啦，扯咩？一日最衰就係你，姐，我哋扯啦。唔係仔啊！打死你個精你發我啊！你個衰人搞我，有冇正產都拉住我？係啊！人哋啊賤精！喂，警察局啊！哎呀，呢度有人打交啊！係啊！我個女先係陳志超老婆，你個賤精就想啦，你攞我結婚證好啦，唔好出嚟搞嘈啊！啊！陳志超，黃真真係你邊位啊？我太太。董愛蓮呢？朋友。哎呀，超乜你咁講噶？愛蓮點會咁嘅啫？你講啦！阿爸，你死！阿爸，聽我講啊！長生，翻屋企！媽咪啊！你今日唔翻屋企咧，以後都唔使翻啦。我冇嗰咩資格做你外父啊！阿爸，長生，放開啊你！老爺啊！我哋。老實講啊，你自己其身不正啊，仲嬲個女做咩啊？好啦，而家現眼報啦！你啲衰嘢啦，翻嚟做咩啊？你唔使數啦，聽到咩啊？你衰嘢怕人聽啊咩吓？你寫狐狸精掃把聲啊！早知我唔俾你入門，好好地地啊你嘅衰人啊你噶啊！俾你湊我女湊成咁樣，仲有你啊死老嘢啊！整啲咁嘅衰嘢翻嚟，陀衰晒，教到個女壞晒，我個女唔知幾時正嘅生出嚟。好啦，唔好嘈啦，一日都係你。
有嘢唔講俾佢聽。你講啦，你講啊，你講啊你咪自細就教定佢咁衰嘅你教壞晒我女，你喺度報復啦，你報復啊你陰公啊你，哎呀你冇陰公啊，你衰啊抵死啊！你係咪要我落咗棺材你先講？你仲話同佢係荔枝園？我而家你嘅心肝寶貝搞成你個女咁啊！你仲同佢荔枝園？你都唔係人嚟噶！我冇話同佢去啊，邊個話我同佢去啊？我真係冇人睇你哋啊！我都得，你咁唔得，我憎你！等下，佢都冇生到，咁就改咗我叫大金，希望我可以大旺佢老公。但係家明由嗰陣時到而家，都係喺七叔嗰間藥材鋪掛單做中醫，始終冇發到達。快過嚟。小心啲啊！食我抬過2次噶啦，可惜啊，每次一到第4個月，佢哋就出世啦，都係仔嚟噶。我覺得佢哋個樣好似家明嘅啫。家明啊，當然好傷心啦，但係香姐話咁咪要沖喜下啦，於是又改咗我名叫做阿四，佢話應景喎。我最好嘅朋友叫做熊媽媽，熊媽媽，佢喺上海落嚟嘅，佢都俾人改過幾次名噶啦，終於佢自己走咗出嚟，叫自己做熊媽媽。佢好關心我嘅，佢人心地好好。去咗邊啊？你我去嗰邊揦埋呢啲嘛，你睇下幾大收喎！咁多嘅，琴晚過節啊嘛，嗰啲飯餸啊，零舍普通啊。嚟，食個麵包。好，唔該。點解大 B 哋仲唔嚟㗎？今日你望住山腳啦，就嚟㗎啦。食嘢啦，熊媽媽唔揸住啊！哦，喂，食啦，熊媽媽請客啊！哇，好味道啦！熊媽媽你睇，啊，皇帝又喺天橋等寫字啊！寫10幾年都咁寫噶啦，唉！我過去睇下，我認下字吓。皇帝寫字啊！我識呢個字10字。9字、細字，呢個咩字啊？呢個皇帝，呢個咩字啊？祖字啊？呢頭講細咗老豆。二世祖咁得唔得？燕字啊嘛，燕字係啊，我有燕字噶我，係嘛？細祖，喂，阿星，夠鐘買餸啦！點啊，快啲，我走先啦，聽日見啦，拜拜。熊媽媽，你睇下佢啊，跑得幾靚啊，成個後生女咁。
乜咁生口面㗎？咩生口面啊？正話搬嚟住冇幾耐嘅咋？以前奧運啊仲第一名添啊，3次啊！你都唔識嘢嘅，聽成你亂講㗎你。夠鐘啦！哎呀，你啊想食藤絲牛豬肉啊你？我識榮仔20幾年啦，佢到而家仲係寡佬嚟㗎。阿榮哥啊，俾條肉排俾我啊！今晚整糖醋排骨。哦，唔好意思喎，陳姐，肉牌賣晒啦，5塊啦啱嘛？好啊， 10蚊啦，多謝。唔該晒。唔該。榮仔，阿四姐，哎呀，排骨就斬好咗㗎啦，糖醋排骨。係。我啲西施骨咧，你嚟煲湯，水子我同佢切咗片㗎啦，我係炒菜心，我搞咗6歲俾蒸水蛋。好，唔該晒。多謝多謝。拜拜。拜。有個客啊，留低咗對鞋，見你成個晨運，睇不得啱着㗎啦。哇，好靚嘅鞋喎！唔見都冇心痛啊嗬，留下添啦。咁翻唔翻嚟攞？好。好啦，拜拜。拜拜。行得咁快嘅？哎呀，追唔到！香姐，你同阿四都算相敬如賓啊！明叔又咁有福氣，我都睇到化晒啦。唔係化，係你大娘啫。如果我個佬啊揾到阿四咁勤力嘅二奶啊，我又唔拘啫。香姐，你茶餐攞翻嚟啊？房啊？未啊？唔該晒。好餓啦，梗係啊！咁快你啊嘛，做啲啊。係蒸牛頭啊？哦，就開飯㗎啦。唔該啦嚇。食飯啦，香姐，食飯啦。好啊，唔該。我送飯啦嚇。好聲行啊好。點解你肯俾阿四落去鋪頭同明叔一齊食飯？佢幫我七叔八婆食啊嘛，咪順便食埋佢咯。係3兩個字就翻嚟啦，唔緊要啊。我諗你又睇實佢好啲啫，你哋話係咪啊？係啊。喂，我哋都食飯啦，整好晒咯。打埋西先食係咯，輪到你啊，係摸牌啦，你發晒脆佢啊！我每日最開心就係呢一個時間，可以落去藥材鋪同家明一齊食飯。你呢排啲風好重啊，戒咁啲生冷嘢啦。喂，飯到啦！咦，阿嫂今日食咩餸啊？啲排骨，糖醋排骨。食飯啦，阿嫂。坐啦，四。阿嫂啊，啲糖醋排骨好正喎。唔敢食咁多，減肥啊！好。飲酒啊？有。係咪想去打隻嘅？你仲記唔記得25年啦，你都未翻過鄉下。喂，今年我哋報名參加個荔枝團好唔好啊？好啊。好啊，不過25年個荔枝團仲知喺咪喺度咧？一定喺度。一定喺度。哦。要叫埋香姐去喎。咁3個人同埋一間房啊？梗唔係啦，我叫洪媽媽去咪得咯。咁咩就咁決定咯。咁。豬骨湯、白灼豬雜、糖醋排骨，啲尾啊肉碎蒸蛋，睇下啲美食。咦，菜心炒豬肉，喂，香菇點搞啊？全部都係豬肉。咪四買乜嘢，我咪食咩咯。我哋年紀大啦，唔好食咁多豬肉㗎。係咯。你知阿四咁懶㗎啦，佢同豬肉榮熟咯，咪幫襯佢多啲咯。係咩？咁樣啊？咁佢哋會唔會有路啊？誒，食飯。哎呀，急咗。香姐啊，你有冇興趣做翻份會啊？你哋會頭啊？唔係，我有個闊太朋友，佢好好客㗎。平時咧同佢飲食，打麻雀1個仙都唔使俾錢。今次佢開會頭啊，預你一份啦。幾張份啊？5000蚊。香姐，我嚟到啦。哦。
四又出街啊？佢幫我個女執屋啊。哦，香菇，我話我唔提醒你啊！阿四咁勤力揾錢，你估佢有咩居心？發展寒咯，發錢寒？明叔嘅經濟俾你封鎖，周身冇蚊。唉，佢搏命揾錢啊，揾埋啊，咁多年都唔少噶啦，隨時起你飛腳。佢要走咪由得佢走啦，仲好啊。走啦！你真係天真嘅啫。佢又後生過你，又勤力又識揾錢，啊，有咩差池啊？你估明叔揀你啊，揀佢啊？佢同愛情嘅關係都唔差嘅，不過我驚你咧一夜之間乜嘢都冇晒。香姐，你都要為自己鋪定下後路至好啊！係咯，做多幾份會啦，儲翻嘅錢傍下身，幫自己鋪下後路啊嘛。愛蓮係家明嘅心肝寶貝，佢3歲我就湊到佢結婚。而家我每日下晝都去佢屋企做啲家頭細務，就算俾香姐鬧佢都要叫我做四姐嘅。唉，四姐，咁早就整蛋糕啊你？係咯，今朝就起身啦，諗下琴晚整個蛋糕唔係好味，咪再試過咯。覺得好好味啊！咁菜有信心噶啦。要求咁高嘅，第一日一定。四姐，搞掂啦！靚唔靚？好靚啊！次次都整唔同嘅你。你試啲啊！我唔知啦，我日日都有得食，日日都整個新嘅。不如呢一個拎翻俾香姐食啦。都好喎，我今晚同阿超翻屋企食飯啊！咁啊，咁你想食啲咩餸啊？都係你最拿手嗰幾味啦。我淨係識煮豬肉餐嘅啫喎，我唔識煮嗰啲咩包翅嗰啲，我唔識噶。我識啊，我自己教你啊。好啊。得啦。好熱好熱，小心好熱，好熱好熱。跟住真係。係啊。有啲嚟緊。阿 Sir，乜味味都係豬肉㗎，冇牛肉賣咩？人哋煮得咁辛苦，喺度彈三彈四啦。佢同豬肉聯 friend 啊嘛，咪味味都豬肉咯，明唔明啊？我話時話喎，阿爸呢排真係興食豬肉嘅喎，有間鋪頭咧叫做豬油撈飯啊，仲有嗰啲豬油渣麵咧，開到成行成市㗎。咁攞啲豬油吊下味咧就冇乜所謂，但係膽固醇好高㗎，我哋食少啲好啊。咁啊係。不過都唔錯啊！阿四啲手勢，唉，有兩度啊嚇！阿媽，食豬肉啊，幾好食啊！你自己食啦，我都冇乜胃口嘅。睇你呢輪啦，個面色都唔妥啊！啊，我同你睇下佢啦。喂，唔好啦！哎呀，係乜鬼啫？你睇細佬哥喺度啊！你個胃口唔好喎，以後唔好食咁多肥豬肉啦，知嘛？唔得，我唔食啊，七叔佢哋都要食啊嘛。哎呀，我叫阿四啊，淨係煮餸俾你食就得啦。點解啫？嚇？唔好問咁多啦，食飯食飯。其實阿爸年紀都唔細啦，日日同人睇隻牙好傷神㗎，多啲時間陪你咪仲好。都係阿爸，呢排荔枝當造啊，得閒咧同阿媽上去玩下行啊。哎呀，唔食啦。媽咪，我整個朱古力蛋糕好食嘅，試下啊，好味㗎。四姐啊，係。幫我攞個蛋糕出嚟啊！哦，係啊媽。
愛蓮整啲蛋糕咧越嚟越好啊！我諗住遲啲咧開間餅店俾佢搞下，如果搞得好嘅話咧，我諗啲分店咪開下一間。哇，咁我咪好唔得閒？不如叫四姐幫我手啦，好唔好啊？我幫你咪得。帶你，得閒打多啲麻雀仲好啦。你啦！阿四啊，以後你都唔好買豬肉啦。你啊，以後唔好喺阿媽面前提起荔枝團嗰3個字啊！我真係唔係好明喎，阿媽聽見荔枝團都黑晒口面。梗係啦，我老豆喺荔枝團溝阿四姐翻嚟嘅傻佬。怪之啦，真係踩屎。但係你又唔使驚喎，你喺阿媽嘅生活中咧地位就好高嘅，你就算點樣佢都唔會發爛渣嘅。但我唔想阿爸爛做啫嘛。不過我啊真係唔係好明阿四姐咩心態啊！四姐照計啊，識嘅阿爸嗰陣時都係30零歲嘅啫，佢又唔係咩貪威識食啲人，冇必要咁諗啦。咁或者啊，佢一個人嚟到香港冇人冇物啊，咁一個人走到去邊得？開車啊！即係我哋有車可嚟入西貢四合道路。山長水遠。你情趣嚟㗎嘛？係咩？況且我哋咁耐冇去，嗱當同我重溫舊夢啦，好冇？做咩溫舊夢啫？我又唔係喺糖水鋪識你。但我啱識你嗰陣咧，我哋成日去食糖水。哇！你好核突。去啦！你好核突啊！愛蓮啊，鋪面都會細咗啲啫嚇。都唔係啊！我啱啱做生意。佢哋話我發錢寒、工作狂，每個人都有理想㗎嘛。我係希望家明咧有返自己嘅診所，唔使成世喺人哋度掛單，就算間鋪細細地都係好嘅。個位好啊！爸，老公搞掂啦！啊，搞掂啦！老公，你炒餅哇，你餅咁得意嘅個樣，梗係啦。自邊搞啊？小心熱啊！好味未啊？好味。梗係啦，啲細路仔咧中意啲賣相靚噶嘛，咁啊一放學啦就拉住媽咪嚟買咯喎，咁唔慌冇生意做啦。你又真係有生意頭腦啊！四姐啊，你都出嚟試件啦。係。幾好味㗎？我要隻狗仔。識啊！好得意啊！細佬哥實中意，大人都中意啫。整啲比卡超啊！多謝。我啦真係好希望3個月可以歸本，咁跟住咧就幫老公去賺多啲錢。傻妹嚟嘅，俾咁大壓力自己做咩啫？你做時做啊，小心身子啊嚇！咧。係喎，老婆，差唔多夠鐘喎，仲唔換衫嘅？我去早老禮打牌啊！唔得啊，我仲要去洗頭鋪洗下個頭啊！咁啊，咁我去先啦嚇。今晚着靚啲啊！哎呀，我幾時有得你過嚟啊？快啲行啦！好啦，你唔好搞到咁晏啊嚇！係啦。好啦，而家做未啊？做咯。簽個名先。一嫂，多謝晒喎，係啊，少少意思。多謝。喂，超哥喺嗰邊打緊牌喎，你一齊過去睇下。好啊。係各位，分享嚟啦，影相啊，埋位影相啊！做咗點啊？冇咩嘢做㗎咋？陣間新娘去食飯嗰陣時，咁我應該點啊？咁你咪企佢後邊咯，睇下佢要啲乜嘢。嗱，你就陪新娘敬酒，佢敬完酒啦，咁你就走翻入嚟後邊，同我哋一齊食翻一餐。啊，咁你咁啊食完飯之後咧，你就攞到錢就走得噶啦。呢個位啊，游水位嚟噶。
多謝你咯。哎呀，自己人啦，唔好講呢啲嘢，喂，出去做嘢啦。好，一陣間見下。飛姐啊！小哥，去邊啊？喂，影張相先啦。喂，幾點啊？你做乜嘢喺度噶？揀工咯。你學人查唇膏啊？我媽媽嚟要查噶嘛，咁啊買支2蚊咯。用晒我俾你啊！你發錢寒啊你，大襟姐你都傻。學下嘢啊！阿蓮啊，過嚟影相啊！係，埋位影張相啦，同新娘新郎。埋位。嚟啊！爸爸。爸爸，爸爸，家寶點解會嚟嘅？媽咪帶我嚟嘅咯。家父家寶，唔好阻住爹哋，等陣先同爹哋影相吓。咦，陳太，超哥係你？哎呀，係喎，同你哋打麻雀打咗咁耐，都冇介紹過我老公俾你識添。呢位陳志超先生咧，就係我老公。隔籬嗰個就係佢二奶。喂，講咩啊？咩啊？我有介紹錯咩？我走先啦。威廉，阿爸，唔好走住，我有同你講啊！威廉，阿四，你唔走得㗎，我唔做啦。阿四，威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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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總之一句講晒，呢件事邊個都唔可以知啊！最後，我請阿賓妹，你以後都唔使嚟幫我手。唉，呢間鋪開咗幾廿年，其實我真係唔捨得賣。你話呢個咩世界啊？以前啲人千辛萬苦喺上面走落嚟，而家啲後生仔反而話要翻上去先有生意做啊！難得個仔叫埋你上去，一家人快快活活、開開心心咪仲好。喂，咁老董，你有作咩打算啊？我咪一屋兩妻咯。啊，係啊！我聽啲三姑六婆講，話阿四同隔離街市嗰個朱浩榮幾行得埋噶喎，你小心啲喎。你放心啦，如果係4日要走嘅，早早就走咗啦，使等到今時今日。不過老實講啊，佢走咗咧，我仲反為好過啲。喂，今日整咩餸啊？阿嫂，你煮咩都咁好食噶啦，幫手啊！梅菜蒸豬肉，等我嚟。涼瓜排骨，哇，正啊！唔該，幫翻手。喂，你做咩嘢啊？冇揾啲嘢啊！揾咩啊？你食飯先啦，我揾支筆。支筆咪喺度咯。嚟食飯。我唔係飲咗酒同你講嘢，拆咗埋咗間鋪之後咧，我又失業。你有冇打算？我有好多錢㗎，我諗住咧整間鋪開藥房，你做醫生咁。我唔係為我啊，係你自己嘅打算。咁咪我做事頭婆，你做我伙計咯。我係驚住我萬一有乜三長兩短。唔好講呢啲，我唔中意聽呢啲。唔準啦，你去飲酒，飲細杯快啲。阿四，我對你唔住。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去飲酒。我幫你洗碗。唔使啊，唔使啊，去飲酒，快啲。
邊竹卷、粉卷、牛雜、邊蝦粉果、魚翅餃。好嚟緊。少咩啫？好揀。好媽媽，喂，啊，呢嘅幾錢啊？我俾翻你。哎呀，係啊，幾唔好意思啊。哎呀，我哋冇錢冇嘛。喂，咁你又話個女嗰間鋪頭開張，你好唔得閒，仲揾多份工？佢好本事㗎，佢自己搞掂喎。咁樣擺正少少，擺正少少靚㗎喎。嚇？有冇睇魚餅喎嚇？整㗎。哇你啊，成個大洋坐喺度唔使做啊？我有個咁本事嘅老婆，使乜做啫？你把口啊，痛死人啊！愛蓮，燒豬嚟啦！燒豬嚟啦！誒，快啲啦，夠鐘㗎啦！阿爸阿媽，阿媽，誒，真係好靚啊嚇，整得。喂，企喺度做咩啊？仲唔攞啲嘢過嚟？過晒時辰㗎啦！阿媽阿爸，你坐下先啦，我同阿四仔搞咪得咯。飲咩啊？汽水啊！有冇同我哋講啊？冇，梗係唔講。咁咪傳銷租走啊？四，仲講咁多嘢做乜呀？就過吉時㗎啦！好，開張大吉，有好多未啊？嗱，我哋一家人影張相，睇下爸爸。啊，你全家福，全家福。揾多啲啊！多啲啊，賺多。誒，得啦得啦！誒，阿四啊，唔好掛住影相啦，執埋啲嘢入去，要做生意㗎啦！啊，到啲人標定人嚟喎。阿女你真係有眼光。係啊，遲啲我都要揾多一兩個女仔嚟做兼職。係，不如叫老豆出嚟幫你手啊！就橫掂就唔做㗎啦。喂，你邊啊，唔該？買煙啊！哎呀，睇我啦。全部我啲死黨嚟嘅，我介紹俾你聽。呢個香姐，呢個老太，呢個張太，我講起個陳太啊。你哋好，點啊？邊個贏啊？呀，我哋冇乜所謂嘅，糖水滾糖魚日日都打㗎啦。哎呀，真係而家講到我，手都痕晒，係咪啊？鬼死咁想打翻鋪啊！哎呀，我成日都話喺麻雀台上面聯絡感情係最好㗎啦。係，不如我起身俾你打咧。唔好，係啊，我成日都有得打㗎啦，真係。下次先啦，陳太，不如你同我打住先啦，我去洗手間。係啊，咁你都買喎。咁啦，贏嘅你嘅，輸嘅我嘅嚇。買啦，買啦。係啊，我都話啦，識得陳太就冇窮人㗎啦。你唔好講埋一堆嘢落咗邊度。送我先。係啊。下午茶點心一律8蚊，有牛雜粉卷。哎呀，冚埋一陣間啦，我有啲肚餓，你出去揾啲嘢食先。次次都係咁啊，有冇搞錯㗎？唔緊要啦，算啦，你冚一陣先啦。哎呀，喂，做咩喺度啫？阿愛蓮佢請咗菲律賓工人啊嘛，咁我咪嚟做下散工啦。快啲翻入去，再，冇失禮我。哦，得。企喺度，認唔認得我？唔認得。企喺度啊！乜連嚟都唔賣點心咁樣嚇？我上次唔記得問你係個前星邊個添？我唔知你講乜。企喺度。
啊你呀！你講啊！你做咗咩關係啊？你講啊！你係咪佢個老母啊？你唔好扮失憶啊！我話俾你知啊！先咩老母啊？佢認錯人啦，佢你打麻將啦！哎呀，你講唔講啫？講我聽下咩事？我唔記得咗我條女咧，係住彩雲村噶噃。邊個嚟㗎？話唔定你哋識㗎，街坊嚟㗎係嘛？唔係咧，邊個啫？講啦，你講啊！董愛蓮啊，識唔識㗎？董愛蓮，佢有資格係佢老母咩？啊？你知唔知我係邊個？我就係佢老母啦！你賤精啊嗱你！賤精賤得咁得意啊嗱！原來係你個女，唔係佢個女係嘛？香姐，咁你教女都教得好失敗啫！做人二奶做到要住公屋，你講乜嘢啊你？我女唔知嫁得幾好啊！嫁？你真唔知醜喎！我老公包起你個賤精咋？佢係陳太，我係邊個啊？你問下呢度邊個唔知道我係陳志超太太？係啊，佢係陳太啊！佢係陳太啊！我話俾你知啊，你翻去同你個賤精女講啊！佢想做陳太第二世啦，條褲我唔做，我剪爛佢，我都會益你個賤精女啊！扯我哋扯啦！扯咩？一日最衰就係你扯我哋扯啦！唔係仔啊！打死你個死法！你個衰人搞我，有冇正常都拉住我？打我啊！人哋啊賤精！喂，警察局啊！唉，呢度有人打交啊！係啊係啊！我個女先係陳志超老婆，你個賤精就想啊！你攞我結婚好啦，唔好證咁嘈啊！啊！陳志超，黃真真係你邊位啊？我太太。董愛蓮呢？朋友。哎呀，超乜你咁講㗎？愛蓮點會咁嘅啫？你講啦！阿爸，地師，阿爸，聽我講啊！長生，翻屋企。媽咪啊，你今日唔翻屋企咧，以後都唔使翻啦。我冇嗰咩資格做你外父啊！阿爸，長生。老爺啊！我哋老實講啊，你自己其身不正啊，仲嬲個女做咩啊？好啦，而家現眼報啦！你啲衰嘢啦，翻嚟做咩啊？你聽到咩啊？你衰嘢怕人聽啊咩吓？你寫狐狸精掃把聲啊！早知我唔俾你入門，好好地地啊你嘅衰人啊你噶啊！俾你湊我個女湊成咁樣，仲有你啊死老嘢啊！整啲咁嘅衰嘢翻嚟，陀衰晒，搞到個女壞晒，我個女唔知幾時正嘅生出嚟。好啦，唔好嘈啦，一日都係你，有嘢唔講俾我聽。你講啦，你講啊，你講啊你咪自細就教定佢咁衰嘅你教壞晒我女，你喺度報復啦，你報復啊你陰公啊你，哎呀你冇陰公啊，你衰啊抵死啊！你係咪要我落咗棺材你先講？你仲話同佢係荔枝園？我而家你嘅心肝寶貝搞成你個女咁啊！你仲同佢荔枝園？你都唔係人嚟噶！我冇話同佢去啊，邊個話我同佢去啊？我真係冇
下睇你哋啊！我都得，你就唔得，等你，我等你。小姐，我冇錢㗎，唔知呢個盒可以換到幾多曲奇餅？好多嘢做啊！我認真㗎。我銀行攞所有錢買咗呢個戒指，我而家一個仙都冇噶啦，你肯唔肯嫁俾我啫？我嫁俾你，你得咩？我同佢講咗離婚噶啦，佢就要求我俾晒所有錢佢，我應承咗噶啦，而家交俾律師搞噶。你一講乜都得噶啦，借咩啊？愛蓮啊，嫁俾我啦，好冇？你嫁俾我啦！你又話冇晒錢，咁你又有錢買戒指？我就係俾淨買戒指嘅錢咯。阿哥，哥哥，我而家正式同大家宣布，我要娶愛蓮為妻。各位，你黐線嘅咩？你而家信啦？不過唔好咁快開心住喎，你跟住我咧，可能我一世捱窮。我唔係㗎，你咪自己靠自己咯。我諗住靠你㗎喎，我睇你個相咧就知你旺夫益子啊！我諗住食軟飯㗎喎。對唔住喎，我係呢間店嘅老闆啦。咁咪啱咯，我娶咗你，我咪老闆。你係想啊？愛蓮點啫？嫁俾我啦！嫁俾我啊！我而家又要考慮下先啊。唔該晒。這邊有得食啦。今日冇湯啊，食多個餸啦。嗱，你哋慢慢食啊吓。阿嫂，咁你咧？哦，我食咗嘢啦，我一陣間嚟收碗啦。慢慢啊吓。好啊好啊。好唔好啊？喂，阿四啊，我諗啊嘛，都係唔想去。點解啊？一個人住大大間房，好舒服噶，媽媽。我當初係為咗陪下你，咁先想去啫嘛。老實講啦，我一見到你個阿大，心都煩晒。唔好心煩，佢都有佢個苦衷嘅。我係你最好嘅人版啊！當初如果我唔走佬啊，死幾次都有份嘅。唉，你本事啊嘛，識字，你學下咪得咯。我又冇你咁叻。係，呢啲俾你喺車食噶，酸薑啦、話梅啦、啲花生仔啦。另外呢包咧係當你請我家人家茶。你日都見到佢，咪自己俾佢咯。唔得啊！一陣間我喺時鐘酒店開工，我見佢唔到噶啦。你啊，我仲以為你識得發脾氣啦。睇下你，仲係咁嘅樣。我唔送你㗎，聽日。喂，得未啊？仲唔快啲？夠鐘開車噶啦。係咪我篤尿先？長途車啊！喂，阿四啊，阿四電話，唔該。喂，嘉明啊，喂喂，喂，愛蓮啊，有冇嘈醒你啊？
阿爸，冇，我而家要同你阿媽去荔枝園。咁你兩個小心啲喎，使唔使叫阿超嚟車你啊？你上嚟嘅，阿爸真係冇資格嬲你。阿爸講錯我第一個錯，我對唔住你哋3個人。阿爸，你冇咁講啦。只要你覺得阿超對你好，阿爸冇反對。阿爸，阿超佢應承我離婚同我結婚啦。咁就好啦，阿超係叻仔嚟嘅，唔似阿爸咁冇用啊！唔係啊，我覺得你好叻啊！喂，阿爸，阿超啊，阿超，你今日決定，我好開心啊！你放心啊，我會對愛蓮好好。我以為離婚啦，唔會傷害人，點不知而家我傷害咗2個女人。你比我叻，你唔會學我咁搞到一塌糊塗。阿爸，你放心啊，你玩得開心啲啊！阿爸，咁你同阿媽玩得開心啲咯喎。拜拜。喂，晨早流流打電話俾邊個啊？冇話聽我女聽啫嘛。行啦行啦行啦，喂，夠鐘開車啦，行啦，嚟啦。我哋幾時開分店啊？睇定啲先啦，最緊要啦，就要揾個鋪位近住啲學校附近。你知啦，啲小朋友啊，放學最為食噶嘛。老婆啊，我哋幾時生翻個小朋友啊？你咪有好事咯，仲唔夠咩？我同你未有啊嘛。家務啱啱開啊，得閒姐都唔得閒病啦，就係話係生仔。唔好咩？生翻個好啊！快出去執嘢啊！唔該你啊！特別新聞報告：今晨有一團由香港出發嘅旅行團喺深圳轉車去廣州市郊荔枝莊嘅途中，發生嚴重交通意外，車上25人全部罹難。據廣州公安廳消息，車上一共有23名港人，全部傷重死亡，名單將會盡快公佈。阿嫂，走，阿小姐，阿小姐。爸爸出咗事啊！我知啊，我而家咪去查咯。我又去，唔得啊！點解？你而家一定係佢哋嘅咩？同名同姓唔得噶。你而家咪好想我阿媽死啊？唔係，你邊個跟埋你哋去咧？我好想去啊！呢日都係你啊！如果你唔係話去嗰啲乜鬼嘢荔枝團啊，點會發生件咁嘅事啊？行開啊你！阿蓮。請問啊，呢度火葬場喺邊度啊？呢度係寶福山嗬，唔該晒，唔該晒。阿蓮，阿蓮，香仔至中意嗰件長衫啊，呢白件西裝啊，冇錯啦。關你咩事啊？有咩資格啊？你嚟做咩啊？我媽死咗啦！你望住佢啊！你望住佢啊！你開心啦！俾佢啦，俾佢放佢。
小心啲啊！四，你係咪要我落咗棺材？你即刻講。我做完手續啊，收樓啊，有冇人啊？冇人啊？有冇人？咩啊四？我啲狗仔啊！我啲狗仔啊，冚唪俾人捉晒啦，仲有狗仔，狗乸都冇啦。我漁農署嗰班人冚咪捉晒佢咯，而家冇狗嚟噶啦，你唔使理啊，係。啱啱我對你住咯，送咗你入鬼門關啦。啲狗仔都冇埋啦。你喺度住啊？嗱，兩個戶主過咗身，個女又話唔翻嚟住，咁我哋一定要收翻間屋。搞掂未？搞掂未？你俾我入去攞翻啲嘢，我就會扯啦。阿姨。扯啦！阿爸臨死前講咗啲乜嘢啊？吓？
你跟我翻去啊！你知唔知阿爸生前同阿超講過啲咩？佢呢世人辜負咗兩個女人，一個係你，一個係我阿媽。我哋都好明㗎。如果可以俾阿爸從頭選擇過，佢會選擇同我阿媽離婚。同我講過，萬一佢哋百年歸老，叫我好好地咁照顧你啊！我差啲唔記得添。好彩你救翻我啫！我而家冇屋住噶啦，愛蓮，因為我冇戶籍啊。喂，咁你住呢間房啦。你好，師姐。喂，玲仔。乜咁啱啊？係啊，我送嘢啊嘛。係咩？坐低傾兩句啊。好，坐低。好啊。今日啲肉牌好靚啊，我留咗俾你㗎。唔該晒喎，我放工嚟攞啊。好啊，好啊。係啊，上次對鞋咧留低成半年㗎啦，睇怕冇人嚟攞㗎啦。啱你咪攞咗佢咯，無謂嘥咗佢啊嘛。中我喎。阿四姐，唔好話我多嘴啊。阿蓮又唔係你親生女，
就算係啊，你都唔可以同佢過世㗎。我而家喺佢度打工，佢俾地方我住。咁啊，嘉明哥生前講過嘅，佢百年歸老之後咧，叫我好好地咁照顧佢個女，可以照顧幾耐咪幾耐啦。咁啊係嘅。我走先啦。係好好，記得攞肉牌喎。好。阿飛，我行住阿飛。阿飛啊，係唔該你啊。愛蓮咧，愛蓮喺邊度啊？咩事啊？哎呀，大件事啦！陳太啊，唔見咗成個月啦，我哋懷疑佢攞咗我哋啲錢啊，走咗佬啊！陳太啊，愛蓮個老公即係陳太個老公嚟噶嘛？愛蓮一定知道喺邊度。我好耐冇見到愛蓮嘞喎，好耐冇見啊！但係如果我揾到佢咧，我即刻打電話俾你。啊，係咯喎，記得喎。第日請你飲茶啊！得㗎啦，唔該曬你啊，飛啊，拜託你啊！哎呀，我要送嘢啦。哦，唔阻你啊，唔阻你。記得攞肉牌啦。係啦。唉，真係好啦，好啦。關我咩事啊？而家唔係我攞咗你㗎嘛，咪係咯，你追我都冇用㗎，你都識講啦。咁你追你咪追佢咯，我幾個月冇見佢啦。你估我哋係咪應該好好地同你對仔女傾下啦？喂，醒下啦，好緊要㗎。我食支。啊。嗱，你個。係咧，我嗰日咧見到個阿添咧好靚仔嘅喎，哇真係好大隻嘅。係啊，咩啊白考你啊白考啊，白我白過你咗啊。係啦。做乜咁夜仲唔瞓啊？我仲要睇㗎，你翻入去瞓啦，唔阻住晒啦。唔係啊，你明唔明啊？哇，我日頭已經避佢㗎啦，而家夜晚仲要躝出嚟。係啊，呢煩嘢唔知啊。係啊，好煩啊！哇，成日都係咁樣喎。唔好走出嚟熄我部電視度先，睇緊㗎嘛。咁都係啫。超哥啊，你透支嗰100粒咧，我尋日打嚟追喎，你諗住點啊？呢排都唔知行咩衰運，頭頭工作黑。阿寶單嘢而家揚低出嚟，講真啦，對我哋公司聲譽都有啲影響嘅。見步行步啦。喂，我家福啊，家姐要走，你叫佢乖乖地啦，爸爸下個月帶你去歐洲旅行好唔好？阿啲啊，爸爸點講啊？爸爸話下個月帶我哋去歐洲旅行，要姐姐乖乖地。哦咁啊，咁啊，爸爸去歐洲旅行喎，話同我哋，翻嚟先揸，呢啲咧擺喺我個房度先。行開又叫你翻嚟啦。係咯，爸做咩講？爸爸冇同我講拜拜啊！
唔好再打啦，隨住爸爸做嘢啊！我嗌你唔好理我啊！我哋食漢堡包薯條好嘛？吓，你肚餓啦？行開啦！你平頭有冇啊？你咁樣得唔得啊？冇你行開啦，死老鬼！喂，係啊。唔該，陳志超係喺邊間房？係啊，係啊。即係邊位？我係未婚妻啊！你講咩狐狸精？我係佢個女，你有咩同我講得啊？嗱，妹妹，你爸而家傷得好嚴重，需要佢咁隻腳。如果唔係嘅話咧，會有生命危險噶啦。腳？你黐線㗎！如果你隻腳咪跛咯。我而家帶佢出院，我同佢睇跌打，我帶翻我媽度。唔得㗎，唔得㗎，佢阿媽走佬啊！你講咩八婆？我阿媽幾時走佬啊？命蚊雞嚟㗎！揾媽媽翻嚟，佢寫俾我添啊！我驚我有危險啊！到我媽嚟，做啦！你唔該，我老豆點解我唔識佢？根本正啲啊！我話唔準之嘛，我而家信我老豆出院啊！你點做醫生㗎？我話咗唔知嘛，我唔識佢㗎，我而家揾我阿媽翻嚟啊！知咪？我話咗你幫我揾你阿媽，你唔好俾我知道佢咗我老豆隻腳。如果我隻腳分晒兩隻腳嘅，你幫我追佢翻嚟，你企喺度做咩啫？家哥，你阻住我啊！你喺邊度先得㗎？你我俾你阻住我啊！我而家揾我媽翻嚟啊！你媽喺邊度先得㗎？幫大雨大你一唔好叫我同你講，你唔好叫我老豆隻腳啊！你哋，我而家揾我媽翻嚟啊！你冇權叫我老豆隻腳啊！你爸隻你腳唔唔好阻住我啊！家哥。威廉，嗱啲槍陣好㗎啦，你夠鐘去睇下超㗎。威廉，好。老公啊，你食啲嘢啊，你都未食過嘢，食少少啦，唔食嘢唔得噶。係咪你同我簽字嘅？我冇得揀噶，如果唔做手術，你生命會有危險噶。咁點解你唔俾我死咗嘅？你做咩同我簽字啊？你唔好咁咯，我個小唔知啦。你扯啊！你扯啊！我唔想見到你啊！走啊！你扯啊！你扯啊！B B， 家姐咧？家姐係咪翻過嚟啊？係咪同好多朋友翻嚟玩啊？威廉，個女個回鄉證唔喺度啊！威廉，威廉，威廉。威廉，威廉，
媽咪，你好瞓醒啦，琴日瞓到而家啦，你快啲起身啦，快啦，起身。媽咪，你醒下啦！乜嘢啊？我斟杯熱茶你飲啦。明啊，我斟杯茶你飲下。阿四，做咩？哎呀，我個女嘅回鄉證唔見咗啊！張送我食戒指唔見咗。我揾下，我揾下。報警！報警啊！冇啊冇啊！唔好報警啊！唔好報警啊！我去揾佢翻嚟，我揾佢翻嚟嚇。你偷咗我㗎？你冇事啊冇事啊冇事啊！快啦食飯啦！你家姐喺邊？你家姐喺邊啊？喺邊啊？哎呀你家姐，你做乜嘢咧？你瞓覺啊你？你一個月嘅蝦，冇，你瞓覺，你瞓覺，你走啊！走啊！走啊！好憎你哋，走啊！我都係啊，係食漢堡包嘅冇啊。夫人，我哋大人做嘢咧，未必樣樣都啱噶，有陣時都會做錯事噶。如果我哋做錯事，你話聲俾我哋聽好唔好啊？好，但係如果我做錯事，你哋都要話俾我聽啊。梗係啦，乖仔。夠啦，阿姨佢唔舒服啊，我哋唔好嘈住佢啊，聽朝早先沖吓，乖仔。上床瞓覺，乖仔啊！乖仔瞓覺。肚唔肚餓啊？食啲嘢好唔好啊？煮啲嘢你食啊？食嘢啦，食啲嘢啊！愛蓮，食啲粥啊，食一啖啊！嚟啊！試過好唔好味先啦，唔好味咪唔食啦。嗱，你聞下，聞下，聞下，試少少咁多，試少少，得唔得啊？
幾好係嘛？係啦，食多啖啦，你成日都冇食嘢，係啦。乖女，乖女，食多啖，食條菜啊咁吓。你食菜啊？啊？啲菜而家唔靚，啲瓜啊好啦。收鋪咯！吓？咩話？好得，瞓覺。好。媽蓮啊，媽蓮，收工啦，返屋企啦，行啦。啊！上嚟啊！愛蓮，我同你講下，你做餅嗰啲嘢啊！你做餅係真係冇得頂噶啦，世上無雙啊！做到唔啱啊，又掉咗佢。再嚟過，就算半夜3更起身做都得，過期要做到你啱心水。呢種態度咧係好令我羨慕嘅。如果你做人都係揸住呢種態度就好啦，愛蓮。愛蓮，你係咪想死啊？如果想死，我哋大家一齊死。因為我對唔住你爸爸，我照顧唔到你。要死，我哋一齊死啦，愛蓮。愛蓮，坐下先啦，坐下。落嚟啦，落嚟啊！乖啦，愛蓮。落嚟啊！落啦，愛蓮。你唔好死啦，我以後會乖啲噶啦。點賣啊？我有平有貴嘅，睇下你用咩材料去做咯。哦，咁點分咩材料啊？如果係用電腦腿嘅話咧，就大約係10萬蚊左右。嚇，如果係想話做翻啲平啲嘅咧，就
就用呢個彈弓啦、氣壓啦、油壓啦，咁大約係3萬蚊左右啦。哦，咁樣彈弓、氣壓、油壓，咁邊樣嘢舒服啲啊？咁當然梗係電腦腿舒服啦。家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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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瘦咗喎，吓？仲生埋啲粒粒暗瘡仔添喎，翻屋企我煲啲嘢俾你飲，幾次就冇噶啦，嚟。關你咩事啫？我同你有親咩？家父，你哋有咩咁大仇口啊？你聽住啊！我老豆隻腳跛咗，完全係因為你兩個噶咋。咩湯嚟㗎？生魚。四姐咧？開鋪啊！你做咩問一句答一句嘅啫？我唔知你仲留意到我喺度喎。愛蓮，你做乜咁講啫？我跟你咁耐，我不嬲以為你當我係你老婆嘅。點知發生呢件事之後，我覺得我哋連朋友都不如啊！你一係就嗌我走，再唔係咧就要死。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我都好辛苦噶，你有冇諗下我啊？我唔想連累你嘅，我知你係一個好需要人照顧嘅人嚟嘅。我而家同一個廢人有乜分別？我以後點樣照顧你啊？陳志超，你聽住啊！你唔好諗住掉低我啊！我應承你我會好地照顧你對仔女，但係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俾啲心機爬翻起身做人？唔該你老公。對唔住啊，老婆。其實我唔可以冇咗你嘅，對唔住。你有冇飲到啊？要食呢個先得嘅喎，你點整得熟啊？同埋你知呢度咧，啲男唔啊，你聽我講啊，你做得咁辛苦，你幫佢買個好嘅，係電腦嗰隻，你記住啦，唔好。你聽我講啊，拜拜。師姐。阿婆，嘿，你去咗邊啊？你唔好講咁多嘢住，我有嘢同你講啊！好緊要嘅，你聽咗我講先啦。咩啊？好掛住阿爸，好掛住佢，咪翻去見佢咯。我唔中意嗰個女人啊，佢仲打我一巴。誒，唔啱，呢啲打就唔好。我叫佢唔好簽字，係都要簽字。唔係，而係話佢中意腳我隻腳啊嘛，係咪啊？我同埋細佬一齊。誒，你幫我敲住鋪，搶嘢啊！救命啊！搶嘢！快啲同我啊！喂，高哥，跟你哋死八婆，多事啊！停手啊！
你哋話攞完錢走噶，你做咩打佢啫？走。家父，我哋翻屋企啊！我同你講，我話俾你聽啊，啲錢我老豆嘅，你唔好理咁多嘢啊！我中意攞幾多攞幾多。你翻嚟，翻嚟啊！你帶住細佬啊，你小心啲睇住佢啊！陳家富群嗰班人其實都唔算係黑社會，不過佢哋同自己起咗個名叫六大寇。首領輝仔曾經嚴重傷人，入過2次男童院，其他人都冇案底。不過今次可能有麻煩。係啊，阿 Sir，咁陳家富究竟喺邊啊？我哋都揾緊佢。聽輝仔講，嗰晚之後陳家富就走咗，件事就通咗天，所以佢哋就認為係陳家富出賣佢哋。而家佢哋周圍揾緊佢噶。所以咧，你哋一有陳家富消息，就盡快通知我哋。一定啊，一定。唔該晒。哦，唔該晒 Sir。麻煩晒，唔該晒。就係。好聲行，好聲。啊係啊，有件事我唔記得同你哋講，班僆仔喺度偷過錢，佢哋有可能會翻嚟揾陳家富，你哋小心啲。唔該唔該。威廉啊，做人後母甚艱難啊！唔好好似我細個咁咯。唔同，你細個點係咁咧？唔會係咁。唔係啊，嗰陣時我細個嗰陣時，阿爸帶你翻嚟，都叫我叫你阿姨㗎。咁我見你幾錫我，咁我都想嗌你阿姨㗎。但係每次嗌親你阿姨咧，阿媽就梗乸口乸面，咁結果咪叫咗你阿仔咯。冇所謂㗎，都係一句啫嘛。唔係啊！如果今次真係可以揾到個家父翻嚟啦，我一定要學你咁樣，贏佢哋嘅心翻嚟。做嘢咯，好，你得唔得啊？得，冇問題，得㗎啦。姐姐啊，我有個問題啦，想問你好耐。問啊！你跟咗阿爸成25年啦。係啊。有冇名冇份喎？嚇！阿爸生得咁桃花，你中意啲咩得？佢對我好好咯，佢教我寫字㗎，即係1字、2字、3字，然之後教我寫個人字，跟住將1字加埋人字就變個大字咯。好似我細嗰陣時你教我咁咯。係啊，咩1啊2啊，跟住1啊加個人，跟住就教咗我1個字。係咯。我教啦。係啊，你叻過我啦嘛。我教你咯。係咯。細個嗰陣時咧，成日見阿媽匿喺房度喊，嗰陣時我都唔知點算好。我諗如果我唔出現嘅話，可能阿香姐嘅態度會改變啲嘅，對家明會好啲。但係自從我住咗喺你哋嗰度之後，佢脾氣更加臭，仲發狂咁打麻雀，態度會當然惡劣啦。我明白嘅，呢日都係我。其實我對佢唔住㗎，係我唔好。算啦，都過咗去啦。我哋而家開開心心咪得咯。奇英長跑大賽，哇！4張歐洲來回食宿全面機票喎。咩奇英啊？老人家咯。我咪老人家咯。行啊你！
跑得好靚啊，好似隻羚羊咁啊！乜你中意跑步嘅咩？係啊，我成日跑㗎，追巴士啊、翻工啊，我都係做跑嘅咋。我參加咗奇英馬拉松啊！嚇？你參加咗馬拉松啊？係啊。不過跑馬拉松唔係咁樣跑法㗎喎。係咪？係啊，嗱，短跑咧就要靠紅肌肉，有爆炸力；長跑咧靠白肌肉，要有韌力。咁我唔知佢有咩肌肉咧。我哋研究下，嚟，走。啊，小姐，左手邊兩條街銀色嗰棟大廈，14樓1號，86蚊喎，冇眼紙啊你。你哋四姐咧好有決心嘅。頭獎就係4張歐洲流嘅飛票。原來佢為咗我。唔使緊張啊，照平時咁跑得噶啦嚇。唔該。快啲啊！師仔嗰邊啊！師仔啊！師姐，跑快啲啊！有啊！師姐加油啊！跑快啲啊！努力啊！快啲！加油！啊！
㗎？係咯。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唔好走！你做咩？唔好走！追啊！家婆！你冇周圍走啦，你跟我翻屋企啦，家婆，你跟我走。我佢家比賽緊啊，我哋啲人都唔知去晒邊啊！你陪我搵翻佢哋啦，吓！冇理由㗎，最老嗰個都跑翻嚟咯，自己跑得好快㗎嘛。會唔會跑過咗我哋睇唔到啊？唔會咯，得唔得啊？人哋啲跑到終點啊！得唔得啊？得㗎。阿哥啊，你哋收㗎啦？收㗎啦，未跑完㗎係嘛？仲有一個未翻㗎喎。跑完㗎咯喎，或者你問下嗰邊啲阿 Sir 啊？家父啊，你要聽教啊！我哋冇惡意㗎，只不過我哋唔多熟㗎咋。嗱，我知啦，你掂唔掂啊？誒，跑晒啦！跑完啦。阿婆你冇事嗎？冇事，有心。一陣啊！係咩事應該有個人仲未跑完翻嚟㗎。仲有個未翻啊！哦，我問一問你個伙計啊。唔該。 7699350292 Uber。啊，你嗰邊仲有冇人跑緊步啊 Uber？有個8號跛跛地嘅阿婆。師姐係8號啊？我攞住啊。好似係啊。都話出咗事㗎啦。唔該，陳姐。你跟我翻嚟啦，好唔好啊？我哋翻屋企，萬事有商量啊嘛，得實得㗎。我鬧過姨姨嘅，我唔冇所謂啦，嗰啲當傾偈咪得咯。師姐啊！我翻嚟啦。老公，家父啊！爸爸快啲加油啊！快啲係咯，加油啊！慢住啊！爸爸，加油啊！唔緊要，領翻嚟得㗎啦。阿爸，家父乖。你真係幫我嚟打家父翻嚟啊！多謝你啊，四姐。唔多謝。